咗啊，得咗第3節，繼續 Pluto 啊！咁我頭先咪後講好多啊，我哋有係啊，咁啊好滿足啦，就翻嚟就唔使講啦。好，第三節主要冇啲話俾大家。拜拜。記得聽下廣告啊。唔係咁，其實咪後就我提出咗一樣嘢，我就話，即係喺呢一個世界 Pluto 嘅世界裏邊呢啲機械人佢係有自己 family 嘅。即係過得好似人類，但係即係明明佢哋唔需要做呢樣嘢啦，即係譬如佢唔需要去結婚啦，唔需要去飲食啊，即係飲茶食飯根本都唔需要。咁但係佢淨係叉電咯。係啊，飲能量即係飲機械維丹 A 咁就得㗎啦嘛，佢哋嚇飲嗰啲咩能量補充劑。甚至唔使，即係樂施2號啲咪叉電㗎嘛，即係播條線。艾斯普朗咪出去曬下太陽咯。係咯，最好呢啲啊。最環保係呢啲。翻工。我推海灘曬太陽。我曬太陽啊嘛，冇電都冇能量啦。冇電曬太陽，天公地義啊嘛，你唔係唔俾我去啊？係啊，陽光與海灘攞埋個水泡出嚟。下禮拜同老細講，其實我係機人嚟㗎。我係光子機械人嚟㗎，你點可以唔俾我曬太陽？我真係會死嘅，冇你做嘢嘅會。係啊，咁就即係其實可以咁就得㗎，但係佢哋係有好多人類嘅生活。咁我就話喺小飛俠即係我講手塚嘅世界裏邊，因為始終都係小朋友嘅世界啦。咁個主角即係好似人類咁，又有屋企人，咁我覺得 OK 嘅，你可以唔需要解釋呢樣嘢。咁但係喺 Pluto 裏邊，其實佢都沿用翻呢一個設定，就再深化佢。咁我就諗，其實點解要啲機械人咁即係生活得咁似人類呢？即係呢一樣嘢，我就覺得好，即係我有少少諗唔通嘅。即係我覺得佢哋都可以即係你機械人，如果佢係即係你可以完全佢獨立噶嘛，即係唔需要結婚，唔需要有細路仔，咁做乜要佢哋要有啲機械小朋友咁樣呢？即係我呢個我諗唔通。其實有兩睇嘅，即係如果喺人類嗰個角度呢，因為佢個故事嗰個背景已經去到一個地步，就係佢咪講佢成立咗個咩保護機器人法嘅。係。其實已經係去到一個地步，就係佢哋已經唔當機械人係一個工具或者係物件啦，希望佢即係好似我哋之前都講過，已經係當佢係一個種族啊，而更加希望就係想同呢個種族係和平，即係平等地相處，所以先會即係幫佢哋去做咁多，令到佢可以有翻人類嘅生活啦，例如你話結婚啊、領養啊，即係呢方面嘅嘢咯。即係如果冇呢啲咁嘅嘢嘅話，變咗佢仍然都只不過係一個機械人咯，同埋你見到好多即係特別新品種啊、新高性能嗰啲，佢全部個外表做到係同人一模一樣嘅，認唔到噶嘛。咁呢樣嘢其實係表現咗佢哋即係喺大部分嘅人類嚟講，佢哋係希望同機械人達到一個即係平等相處嘅環境咯。而喺機械人方面就係佢哋其實係好希望自己係可以做到人類咯。其實如果我出嚟嘅表現係好越係人類比較人性嘅，咁就佢會覺得我好榮幸呢樣嘢，所以佢哋會去飲茶啊，去學一啲即係人類嘅表情啊，盡量去話俾人知其實撇離咗，即係覺得同對付自己，我唔係單單係一個普通嘅一嚿鐵一個機械咁簡單咯。我調翻轉咁睇，其實佢哋已經係真係分唔到機械人嚟嘅人㗎啦，因為其實我咪講故事裏面出現嘅阿布拉博士，其實係高智博士嚟㗎嘛。高智博士就真係一個純粹嘅機械人嚟嘅，但係其實阿布拉博士佢係可以人，即係佢係可以最初出場嗰陣可以話俾你聽，其實我係大部分係機器，身體係機械，但係其實我都係人嚟嘅，即係可以係咁樣，其實係真係分唔到嘅。即係佢都可以去人，係一個好有人性化嘅一個影響。咁所以其實反而係我覺得係被逼，即係已經係一個佢哋嘅即係機械人嘅勢力啊，已經係大到去一個你不能忽視嘅地步咯。咁所以先至會有嗰啲咩機械人法啊，反而去保障翻啲，即係就 even 就算有啲人係好憎恨機械人嘅，咁但係都係需要有一啲咁樣嘅法律去令到個世界係即係唔會。即係唔好陷入一個混亂當中咯。其實嗰班即係憎恨機械人嘅人，我覺得其實都反映到佢哋係即係嗰個恐懼咯。即係因為機械人係一定即係你係尤其啲高性能嘅機械人係喺各方面都會比人類優秀㗎嘛。咁所以佢哋即係一路佢強調就話機械人係工具、係奴隸、係僕人咁樣，即係想就係話我要撳翻住你咯，即係唔可以俾你爬到上嚟咯。
咁譬如好似頭先講話即係都有啲人類警察啦，即係阿黃啟發嗰啲啦，咁就唔中意機械人嘅，即係次次阿基斯卡出嚟佢都串女嘅，即係都黑口黑面啊嗰啲咁樣。做乜啫？唔通兜面見到都唔傾咩？係啊，嗰啲啊，係啊，係啊，即係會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即係其實我覺得係一種可能係恐懼嘅情緒啊。咁但係當中咧，其實又涉及係人同機械人嗰個關係啊。即係又有少少宗教意味，即係好似係即係人同機械人嘅關係就好似神製造人類，神製造萬物咁樣咯。咁所以即係其實會有一種係點講？你話平等，但係又好似又達唔到嗰一樣嘢。即係譬如就話機械人佢 set 嗰樣嘢，就係佢喺古仔裏邊都有講嗰條 boundary 就係唔可以殺人噶嘛。即係過咗界，人類就好驚噶啦。咁所以就嗰件即係。嗰件沉默的高蟹咁就即係插咗喺度。沉默的高蟹係劉小慧。你冇恰我咧，冇恰我唔記得喎。就插咗喺個地底咁樣。咁劉小慧都可以插咗你地底。有咩問題先？係咪先？係嘛？你冇恰我超級學霸王，我記得嘅喎。係啊，就咁樣韞住咗啦。咁所以但係即係講緊就係話點解要 set 呢一條咧？其實就係講緊你都係要喺一個。係先天，即係因為佢係設定嚟噶嘛，呢一樣嘢係佢哋應該理論上即係出廠嘅設定係出廠設定嚟噶嘛，佢哋應該係超越唔到呢一樣嘢噶嘛。咁點解要設定呢樣嘢？就係因為即係你潛意識，即係人類其實佢都係即係好驚呢個機械人咯，所以佢一定要即係 set 翻啲嘢保障翻人類，咁所以先有呢一條。但係喺嗰個世界入邊嘅機械人已經係自我成長到可以突破呢條規，可以突破咗呢一條咯。係啊，咁所以先至更加驚喎啲人，所以先至導致有啲即係 KR 團呢啲反機械人係嗰扎3K 黨啦，係啊，所以嗱呢一度佢哋嗰個描述咧，又論到去有啲似啲即係種族問題嘅，即係即係佢好明顯啦，因為你其實 KR 團嗰個造型根本就係3K 黨嘅造型嚟㗎嘛，係啊，咁所以索性即係喺 Billy Bat 裏邊，佢就直情畫咗3K 黨啦。係啊，即係佢下一套 Billy Bat 佢就真係有畫到3K 黨嘅，咁就真係講緊種族問題。但係佢喺Pluto 裏邊其實都已經係有少少滲呢一啲即係關於關於種族矛盾啊嗰一樣嘢喺裏邊嘅，咁都其實幾特別咯，我覺得。我記得唔知佢好似危險調查員定係 Mansa 嗰陣時已經講德國入邊啲土耳其人點俾人歧視啊嗰啲咁嘢，其實佢一直都想講嘅。但係嗰時就冇咁明顯啦，即係相對嚟講，即係冇話嗰個矛盾冇話係咁放大咗嚟講咯，即係唔係主力，係唔係主力講呢一樣嘢？但係喺 Pluto 裏邊佢就會比較明顯講呢一樣嘢，咁而呢一樣其實係反而係手塚以前其實都冇乜點睇嘅。即係你講佢以前啲作品，小飛俠我講緊，小飛俠裏邊冇乜點提呢一樣嘢，即係嗰個機械人同人之間矛盾啊嗰樣嘢都冇乜。嗰陣時根本就唔會諗到咁遠咧，即係佢嗰個年代。唔係，我覺得佢係唔想喺小朋友漫畫裏邊講嘅。因為真係小飛俠係兒童向噶嘛，即係佢就算原作裏面啊，甚至佢點解蘇丹王要擁有一個最強嘅機械人咧，基本上就講蘇丹王就諗起蘇丹王大戰孔雀石鹿，嚇蘇丹紅啊，因為即係純粹係一啲好即係好兒戲，又或者好軍事競賽純粹咁係佢直頭連軍事競賽嘅意味都冇，係一啲好孩子氣嘅咁，即係我隻數碼暴龍，我要識出打人，你就識出我，係啊，即係我要。高 level 過嚟，即係總之咁。如果布魯圖打唔贏，咁我咪整多件出嚟咯。咁即係佢係，同埋佢係話寧願都唔要啊，寧願係死鬼咗佢。係啦，自我爆炸，即係叫阿高志博士改裝嘅。輸咧就爆炸啦，係啊，就唔可以輸嘅。我隻卒係唔可以輸嘅，可以死唔可以輸。係啊。咁即係輸咗，咁咪寧願炸咗，再整嗰個再勁啲嘅咯。錢我大把咁嗰啲。係啊，係真係完全係嗰隻 style 嚟嘅。咁係啦，就即係比較兒童向少少啦。咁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唔係少少啦，好多係好完全嘅，係完全兒童向啦。咁同埋一個完全嘅青年向啦嘅故仔啊。我真係好完成個通咧。個距離係即係你。
唔話俾你聽係同一個故事咧，又或者你改晒入邊啲人名咧，你係真係未必會如果改聯想得到晒人名就真係未必即係未必聯想得到。又或者啲形象你改少少咧，即係可能布魯圖冇嗰隻角嘅，你真係你真係覺得係一個全新嘅故事嚟。覺得佢嘅改編功力真係好強勁咯，我就係覺得。係啊，即係我覺得佢下次應該挑戰阿叮當啦。但係點寫？我真係挑戰四頁咯，我都係覺得，同埋蠟筆小新。如果連蠟筆小新都可以寫到類似咁嘅嘢，變咗 monster 咁嘅故仔。叮當係點寫咧？佢係會用讀書好叻個叫咩啊？觸目探。佢點解突然間大雄多咁多咁嘅，跟住有隻奇形怪狀嘅貓喺身邊出現咧？係咪外星人侵入地球嘅陰謀咧？定係點咧？咁叮當就會變咗坐喺張凳上面嘅一隻藍色嘅貓咁樣。係啊，變一隻公仔咁樣，唔喐嘅，但係又會講嘢嘅咁，即係嗰隻啤，嗰隻啤咁樣。係啊，咁即係我哋又跳去講下改編嗰樣嘢啦。即係我哋咧，我記得我哋之前咬姐幫都有講過話，你用翻佢哋嘅古仔嚟改編啊，一定唔會掂噶啦，啲人都睇咗過佢嘅古仔啦，嗰啲。即係一個好高嘅門檻，去難以超越。係啦，但係即係你會覺得，喂，咩叫成功嘅改編？你即係 Pluto 真係一個好成功嘅改編啦。比起佢其他即係改編手塚嘅作品，咁當然因為嗰個係浦澤啦，即係都係一個好勁嘅人啦。我唔同意，我覺得佢係因為揀得好，即係揀個篇章揀得好。點解啊？因為佢揀個兒童向嘅故事嚟改編，咁佢要超越。咁我相信又唔係好難咯，即係除非你要行翻兒童向啫。但係有一個既定嘅形象啫嘛，即係譬如佢嗰時，我記得啱啱出嘅時候，即係大家去睇嗰個浦澤嘅阿童木，都覺得即係嗰下都，即係佢會諗下，即係點樣 present 阿童木嗰兩隻角啦。咪就係瞓醒未梳頭咯。瞓醒未梳頭，原來翹起嗰兩執就係啦，就係嗰兩隻角啦咁樣。即係你會諗佢點樣 present 一啲，因為既有嘅形象，因為阿童木個形象實在太鮮明啦嘛，即係一條短褲仔咁樣，太出眾。係一對紅色短靴仔咁樣，即係好鬼 Q 噶嘛。但係佢冇重現到呢一個，呢個就冇重現到形象嘅喎。係啊，瀟灑嘅髮型，前衛嘅衣着服裝。無論佢喺邊度都好似，仲有你中嘅螢火蟲係嘛？仲有你攞有裝嗰把槍，就算你匿喺邊度，你就好似黑中嘅螢火蟲一樣咁閃耀。係冇，佢就冇攞有機關槍。係啊，攞有機關槍就冇啦。係嗰兩隻毛咯，係就係有。咁但係其實佢嘅阿童木都好可愛嘅，我覺得。可愛係啊，都好可愛，即係好討人喜歡嗰隻嗰種細路仔嚟嘅。係一個即係你覺得係一個品學兼優嘅好學生，都幾出木杉標啊！出木杉就係咁。但我反而覺得小蘭可愛啲喎。我係小蘭個 character 係再明顯啲嘅。但係小蘭係咁多機械人入邊最唔機械人嘅一個咯。如果你唔講佢係機械人，你冇任何嘅跡象話俾你知佢係個機械人咯。係啊，佢又唔識飛，又唔識飛拳，又冇戰鬥能力。會係，即係佢完全冇任何能力係機械人先可以擁有噶嘛？佢嗰啲即係感覺，其實人類都有噶嘛。佢感覺可以係超能力咯。係啊，人類都可以發生一樣嘢，係啊。但係即係佢呢個改編咧，又係一個即係一個成功嘅地方。佢就將阿童木同埋小蘭個分別咧寫得出咗好多，因為原作嘅小蘭同阿童木即係樣似都算啦，即係可能即係手塚困同埋阿童木係啦，即係可能你當係即係手塚嘅畫嘅特質就係啲人嘅樣好似咁樣先算啦，又或者佢哋特登要畫到好似，要令到佢哋覺得似兄妹啦。但係佢今次畫個樣其實都有少少似嘅，但係當然髮型上面做咗啲改變啦。另一方面，其實佢成個設定就係佢唔可原作。嗰陣時佢係小蘭係代阿童木出戰呢個布魯圖啊嘛，所以基本上佢哋嘅基本嘅功能，即係佢都係一樣識飛嘅，一樣都係着住條底褲咁樣飛。因為原著裏邊都係話阿小蘭話即係我同哥哥一樣都有10萬匹馬力㗎嘛。係啊，但係即係布魯圖裏面，即係鋪圖裏面就將呢個即係將佢哋兩兄妹嘅分別寫得出咗，即係小蘭就純粹係一個。即係精神力方面嘅嘢，係啦，佢係感應力好勁嘅一個機械人，而
即係佢係可以感應到人類嘅感情，加機械人嘅感情，係動物嘅感情。係啦，而且係咯動物嘅感情，咁而且係個範圍係好廣闊嘅。咁而且佢係有一個好，即係又有愛心嘅一個性格，超有愛心啊！係啊，即係令到你覺得，哇！即係佢係討好過原先個小蘭好多，係討好好多嘅，係啊。咁但係即係佢譬如佢寫翻阿童木同埋小蘭兩，即係叫兩兄妹嘅嗰感情，其實都寫得好。即係佢兩兄妹真係似兩兄妹。係啊，好似啊，即係叫你唔好抄我啲嘢啦，哥哥咁樣。係啊，唔好做乜抄我個袋啫咁樣。跟住然後阿童木去警署接佢嘅時候又，唔好意思，我妹真係，但係為大家添麻煩添咁樣，即係會有呢啲嘢，其實好人性化咯。即係其實描寫得幾好嘅嗰樣嘢係比呢啲比原著更加好咯，我覺得係。因為個層次真係畢竟複雜咗好多噶，即係以浦澤呢一個世界觀同。即係手塚嘅世界觀，即係手塚嘅世界觀，基本上就喺度明嗰啲就係機械人嚟㗎啦。係啦，但係浦澤嘅世界觀係呢啲係即係接近人，係好接近人類機械人啊嘛，已經兩個好唔同嘅層次。係啊，係啊，咁其實即係我自己嚟講，我就覺得如果你話改編作，即係我就即係嘅教材，我就真係覺得應該推呢一套，因為佢真係改得嚟，佢係真係保留。佢好忠實咁呈現手塚嗰個味道喺裏邊咯，又有佢自己嘅風格喺度。即係佢保留咗一啲好重，即係原著好重要嘅元素。佢又加入咗一啲自己嘅嘢，係好自己嘅嘢，而兩樣嘢係混和得好核突嗰件事係好自然咯。係啊，好自然。佢又唔係話即係改好多，即係譬如有一啲咧就譬如我記得嗰時係有一套改 BLACKJACK 噶嘛，但係佢 BLACKJACK 得嚟係即係。都係其實只不過用佢自己嘅畫風去畫 BLACKJACK 嘅故仔啫嘛。咁係咪都畫翻好似秦博士咁嘅樣嘅？係啊，咪秦博士咁嘅樣，然後啲古仔都係好似。即係邊個成個畫風都似翻？唔係佢自己畫風，佢自己個畫師嘅畫風嚟嘅。畫好似出咗一本單行本咁樣左右嘅啫，即係都係畫翻啲單元古仔，又係講翻啲醫療古仔啊、人性古仔咁。其實就即係你覺得。我哋睇咁，我又覺得你只不過即係喺度延續緊BLACKJACK 原著 BLACKJACK 嘅古仔，不過用你嘅畫風畫，咁我覺得冇乜意思。即係冇將佢原本嘅嘢升華到去另一個層次。係啊，咁就冇意思咯。我覺得咁樣嚟執嚟畫就冇乜意思咯。或者可能揾啲人試下用蠟筆小新嘅畫風格畫呢個怪醫秦博士啊。有啊，應該球仔好似都有玩。唔係咁原先其實講真，手塚啲畫又唔係真係好精緻嘅。佢係嗰個年代嘅漫畫係中意簡化啲嘢噶嘛，即係將佢比較 Q 啲咁樣畫出嚟。即係佢因為佢未去到一個寫實係嘅一個階段嘅追求啊嘛。其實如果你話要用蠟筆小新嘅畫咧，我覺得如果畫邊個故事最震撼咧？淚眼殺星。我都估到你講呢個。我望住嗰堆，我都諗緊你嗰堆嘢之一。啊！你真係啊！你真係咁留意我嘅眼神。我頭先因為頭先你講緊呢個話題嘅時候，我個心裏諗緊池上遼一。係咯，咁可能就會有另一番感受啊。係嘅風格。咁係啊，或者用池上遼一嘅畫蠟筆小新咯。呢個又得喎，呢個。即係大特寫或仔細啲長毛象啊嗰啲咧。哦，原來你話想睇啲咁嘅嘢。愛情動作片啊嘛。係啊，咁譬如有啲改編咧，就你覺得個古仔都好好睇嘅，即係譬如我頭先講話復仇鬼都唔錯嘅，我覺得。咁但係就係復仇鬼就已經真係大幅度改啦，你已經係除咗個 concept 之外，其實個古仔係已經唔係原著嗰個古仔嚟嘅。即係佢發展咗自己嘅古仔出嚟。其實佢就係攞咗個 concept，就係個男主角。即係俾人斬咗隻手，俾個 friend 係啦，斬咗對手咁樣，跟住然後又老婆又死咗嗰啲，係咪老婆死咗都係佢自己改落去嘅，原著唔係咁嘅，原著係講個男主角娶咗黑手黨個妹，咁但係然後佢黑手黨係人嚟嘅。有個黑手黨大佬個妹啦，係啊個妹啦，咁跟住然後就佢唔覺意就唔知點樣泄漏咗啲佢哋即係有少少嗰啲黑手黨嗰啲嘢出去，咁跟住就俾人哋即係執行家法，咁就即係斬咗佢兩隻手，但係佢個妹冇死到嘅，即係嗰個
佢老婆冇死到嘅，就總之就係即係鋸咗佢斬咗佢兩隻手咁就算啦。咁然後就佢就即係用啲咩唔知乜鬼能力咁就另咗兩係就係傑斯魔就將一對假手就變做即係自己嘅手咁樣咯。係就鐵之旋律嘅本身嘅古仔係咁嘅，咁但係復仇鬼就已經係冇，即係唔個關係人物關係都完全唔係嗰樣嘢嚟。即係純粹攞呢個設定跟住發展咗自己嘅故仔。係啦，即係佢最 core 嗰個設定，但係成個故仔都唔同啦。咁即係變咗嗰個感覺就係你睇復仇鬼，你唔係特別太覺得自己睇緊手塚嘅嘢，係啊，即係冇咗個手塚味喺裏邊嘅。好似借咗一個殼。嘅但係就賦予咗另一個靈魂。係啦。係啊，但係就唔同呢一個即係你鋪圖你就有種致敬啦，同埋真係個結合啦，因為佢本身個古仔真係個朗主要個朗同埋一啲主要嘅設定都似嘅，即係佢係改一啲細位。即係鋪圖就係 Max 嚟嘅，即係復仇鬼嗰個就係小米機嚟嘅，其實係嘛？即係個分別係咪類似？咁你真係要向米原生道歉喎！你講埋呢間小米咩嚟嘅真係？小米機都唔知有冇搞錯啊！唔係我諗係兩種唔同嘅方向嚟嘅，但係呢一種就即係你覺得個致敬嘅味道係重好多咯，同埋你會有即係你會覺得，如果你有睇過原著嘅，你會覺得佢係將佢升華到去另一個層次，講緊嘅另外係。一個即係更加深入去講你原本想講嘅嘢。其實即係浦澤咧，即係呢一個漫畫家，我就覺得係即係好勁嘅，佢真係即係真係超勁，真係冇得輸嘅有啲嘢。即係佢可能個結構上面有時混亂一啲。梗係冇得輸啦，佢可以唔解釋嘅。即係打係嘛？唔會輸咯。即係你唔好。即係你唔好諗住今日淨係講鋪圖就係嘛，就唔喐佢先得㗎。即係佢有啲好勁啊！佢有啲伏線係可以唔同你埋單㗎嘛。都有啲嘢冇埋單。我其實都有。你做咩隻熊啊都冇埋單㗎？咁都俾人懟冧咗啦。都俾埋單。咁好多㗎，咁你例如即係開始插㗎咯喎，係嘛？冇所謂啊，剩翻幾分鐘俾你插咯。咁又唔會插得好緊，即係其實有少少投訴啦。即係例如，即係你達利布斯14世喺個監獄入邊畫咗個花田出嚟，又唔知點解嘅。即係好有花田咪講緊邊個？講緊阿薩哈特。係啊，咪講緊薩哈特。係啊。咁但係佢點解佢無端佢要畫個花田出嚟啫？又要跟住又要之前布魯圖又上咗另一個機械人身，跟住就同阿小蘭，即係個 conversation 係問阿小蘭借咗啲蠟筆，跟住又係畫咗個花田啊嘛，即係畫。咁嗰個係有原因，因為佢本身就係薩哈特啊嘛。係啦，但係嗰一個即係我 I mean 嘅係布魯圖畫係冇問題喎。咁呢個係阿蘇丹啊，唔係阿波斯王做咩佢又畫咧？係咯，但係你布斯14世點解又要畫咧？即係你會覺得你初頭係咪？喂，其實係咪佢嚟㗎？即係有少少係故布疑陣。係有啲不禁有啲聯想㗎嘛，但係後尾冇解釋㗎。咁我即係你都話我中意畫，係咯，我中意畫吹咩咁樣？咁我真係吹佢唔脹嘅咁樣，但係我即係少少投訴就係誤導咗我咯。係嗰度有啲誤導嘅嗰個位，即係會你又會去諗咁你。即係阿波斯王咁，究竟你又係咪同布魯圖有關係咧？即係阿 Min 係一啲，即係其實你係咪機械人咧，或者點樣咧咁樣？係都會有呢種聯想嘅。係啊，跟住其實基斯克嗰段有啲收得急嘅，佢最後就兜翻佢曾經收養過一個養子，係啊機械人嘅養子嗰段，因為好短，好似一個 chapter 啫嘛。即係佢收得比較急，係臨尾最後先至講，好似其實好似解謎，係啊，唔係好似係蒲澤本來唔想講，但係啲人個個都話睇唔明，又成日寫信嚟問即係個五百宙斯即係點啫咁。但係長期上次可能就睇一睇，喂，你呢個好重點喎，係嘛？大家好煩啊，成日偷信，成日都淨係問同一個問題，咁五百宙斯係咩嚟嘅咧？本第8期好似薄咗少少喎，加翻啲嘢，加翻呢個 chapter。你信仲厚過你本書，唔好煩啦，你不如攞要搞掂咗佢啦咁啊。係啊，咁啊解釋翻嘅。咁仲有冇咧？有啲位收得
急得滯例如布魯圖初頭嗰對角咯，點解佢要留低對角咧？我又覺得有少少多餘咗，即係你用後面個角度，即係你睇晒個故事啦，你就唔明點解佢一定要留低。係啦，你初頭你再象徵嚟㗎嘛，你再睇翻睇，唔係即係問題係點解你要簽名先？冇人即係因為佢呢一個同原著有啲唔同，原著就係話我要響朵，係要響朵，但係今次佢係要報仇啊嘛。嗱，佢呢個係一個象徵嚟嘅，係即係等於我哋睇嗰時睇啲外國劇，都係同類似呢啲即係啲連環殺人案嗰啲，佢都有個講，都會有一啲每件案都有特別。嗰啲叫 signature。係啦，佢其實係講緊話去描寫緊一個咩神話故事入邊嘅冥王啊嘛。佢開頭報緊呢樣嘢啫嘛。我知啊，但係斯迪講緊就係話以布魯圖嘅 character 就好似唔似係會做呢啲嘢。係唔需要，即係喺呢一次喺呢一個故事裏面就變，即係將布魯圖嘅行為變成咗報仇之後，你就唔需要留低呢個 signature 咯，即係好似多餘咗嘅感覺咯。反而我覺得開頭嗰 signature 唔係布魯圖自己嘅。即係意向咯，係嗰個乜鬼以為係阿布拉嘅意思咯。阿布拉故事，佢係成件事嘅策劃者嘛。阿布圖只不過係一個執行者嚟啫嘛。去到後期佢先開始有自己失控諗，即係自己嘅諗法啫嘛。前段全部都係鬥擺布㗎佢，即係佢咪被控制去做啲咩啫嘛。佢唔係佢自己決定，我策劃一件咁嘅嘢，我都咁做，唔係咁嘅嘢嚟開頭。所以我覺得唔關佢事開頭。係，仲有咩啊？係有咩投訴？有咩意見？冇嘅，咁啊之前其實咩啊？明星夠鐘走啦，係啊！有咩投訴啊？唔係之前其實有講過少少，就係初頭鋪得即係鋪線就鋪得長，後面收線就收得比較急啲咯。自己轉咗光纖會好啲嘅。前面啊，係嘛？你係咪好想瞓覺啫？夜喎，大佬。咁嘅即係但係即係 anyway 啦。咁我覺得即係以浦澤嘅作品嚟講，我覺得呢一套嗰個結構同埋即係嗰個篇幅嗰樣嘢都係已經 OK 㗎啦。即係又唔使去到好長先講得完。其實算係好㗎啦，即係成本，即係成套嘢。肯解釋就收貨啦咁樣。即係唔使自己補完咁多。以前嗰啲係嘛20幾30期都唔解釋啦，而家8期有埋解釋喎。係啊，好開心咧！留低嗰幾個仔疑問啫喎。留低隻啤啤俾你啦，留低堆花田俾你啦。係咯，嗰隻熊又唔知咩人，唔知咩人係。反而我好想知嗰隻熊係咩人。唔係，其實佢又好似有提過嘅，等下先 check 翻資料。佢嗰隻熊咧，其實係叫做洛茲貝爾特博士嘅。但係佢後尾就冇解釋過點解佢會控制住呢個即係色雷斯合眾國嘅總統嘅，即係冇。其實你睇翻成個 Pluto 嘅古仔，即係點樣搞出咁多嘢咧？全部都係後邊嗰班博士喺度搞屎棍嘅。咁我即係成件事圍繞就嗰7個機人。咁我7個機人最後邊就係一集㗎啦，係圍繞嗰7個博士嘅。咁喺佢哋製造出嚟咁自係佢哋係啊，世上最大嘅博士咁。係啊，主要都係咯嗰幾個博士啊，御茶水博士啊，何夫曼博士啊，天馬博士反而茶水博士係最高智啊，冇乜制藝嘅咯，成個古仔入邊行住企啫嘛佢。咁佢本身都個名都同你講句做茶水啊嘛，你想去點啫？你真係唔好呢個寄望太大啦，真係。你哋好少翻個 office 啦，即係個茶水係即係最得罪唔得㗎，知唔知啊？係啊。係咁，但係都唔會孭重碑啊！你唔得罪得啫，咁咪即係茶水博士咯。唔係，佢主要係用嚟死嘅，即係唔死已經好即係不幸中大幸噶啦。喂，真係死咗好多個博士啊！萊恩哈特唔係萊恩哈特好似冇死咯。死剩佢同埋天馬仲有邊個啊？霍華德又死咗。係啦，死晒啦，死剩2個。唔係何夫曼都冇死，何夫曼傷啫。係啊，咁即係咁追擊嗰啲博士噶嘛。天馬冇死咯。係咯，阿布拉都死咗。呢啲仆街特別長命。阿布拉即係阿布拉就即係你 fake 俾人即係fake 咗啦，俾人即係嗰個原來個機械人嚟嘅。高智啊！我其實係高智嚟。其實就死咗噶啦，即係真正嘅阿布拉博士。咁仲有冇咧？仲有冇嘢講啊？冇啦，差唔多啦。係咯。總之啊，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如果
話冇乜點樣睇過蒲澤啲嘢，又覺得嫌佢即係嫌佢嗰啲太貴太長啊，又太複雜太 heavy 嘅話，可以睇 Pluto 咯，我覺得，因為始終即係相對較為短咯。咁你就算就係睇唔明，你睇多次都唔係，即係唔係要嘥你好多時間。睇慢啲其實係明嘅，唔係好難明嘅啫，但係唔好睇咁太急咯，啲名啊啲。係啲名有啲難記。係啊，你慢慢睇其實 OK 嘅。人都即係唔係算好多 OK 啦。唔係佢有個好處嘅，佢之前咧，如果你認唔到人名咧，你就認唔到嗰個人，因為即係佢咁上下啦，畫嗰啲人樣，但係咧佢啲機械人咧，因為為咗遷就翻個原著咧。你係唔會唔認得嘅，即係都好有特色嗰啲樣。人樣反而我唔覺得唔會認，即係好易認喎。你今次呢本好明白分，好容易分到嗰幾個係邊個啦。冇之前嗰啲咁難認。係啊，因為之前嗰啲佢通常真係啲普通人樣嚟嘅。普通樣，所以就難認啲。係因為今次就佢就多少仿效咗手塚嘅造型。即係你譬如茶水博士啊、天馬博士嗰啲都係原著嗰種。佢平時點會有天馬博士啲咁嘅髮型先得嘅？好少呢種髮型。所以今次我咪覺得易認咗好多人樣，其實唔係 Bilibili 嘅主角唔係咁上下嘅髮型。其實佢可能就係畫啊天馬博士畫，咦原來都 OK 嘅喎。如茶水博士又保留翻佢比性命更重要嘅鼻啦。係啊，其實你睇翻呢一啲咁樣，即係如果即係以前即係睇開手塚嘅，你睇翻。喺Pluto 裏邊出現翻呢啲人，你都覺得哇個感覺都好有親切感，因為佢有一啲造型係用翻手塚一啲好經典嘅角色嘅造型擺翻落去。咁好啦，咁就即係其實都差唔多啦，大家講得係啊，咁啊時間又差唔多啦。唔係一味讚嘅大佬。係啊，即係少少唔好啦，多多好啦。好啦，咁就大家記住聽埋下集預告啦。有冇啊？有冇啊？梗係有啦，預告有啲都冇㗎。係啊，冇咪即時嗱你講一定有嘅。好啦，咁啊，今晚時間差唔多，我哋下個星期繼續。唔係聽日都有節目嘅。唔係咁我啊嘛，我就下個星期啊嘛。一定喺度。我哋嘅下個星期。我哋下個星期再見。聽日嗰個唔係我哋啊嘛。咁下個禮拜又有咩啊？一集嘅批啦。你真係越嚟越簡短啊！你大家都知係咩嚟㗎啦？你唔係批啊餅啊！咁我哋節目餅啦，下個星期嘅批啊！呢個節目係冰之有請，遲啲整個披薩咁咯，齊晒面啦！美國有個美國批啦，下個禮拜有塊餅啦，咁啊真一集嘅美國批啦，咁啊提一提大家有批啦咁樣。係啊，無黨又已經上載咗啦。我驚人唔知嘛，幫你講埋出嚟啦。係喎，唔記得宣傳。係咧，你從來冇講過，淨係個 upload 啫，因為咁啊係啦。同埋咧講一講關於嗰個 podcast 嘅問題。咁有啲人就話，即係咬借定唔知動費都係啦。咁就咬借，即係咬借啫。咁啊上一集就冇 update 過，咁可能唔知係咪 app 即係蘋果機嘅問題咧？因為我哋用 Android 機嗰啲完全係冇問題嘅。咁我而家仲研究中。咁啊，如果真係聽唔到。podcast 咁就賣走你部 iPhone， 買部 Android 啦。冇錯啦，我正想講呢樣嘢。可能5S 會聽到咧啲。咁不如買咩啦？買另一邊啦咁樣。好啦，今晚節目差唔多，咁啊，記住聽埋個預告啦。拜拜。拜拜。